銀髮族點樣可以保持健康有活力？關鍵有兩個，第一個就係健康嘅飲食，第二個就係適當嘅運動。以下落嚟，我哋有一位85歲嘅 uncle， 我哋一齊聽下佢嘅分享啊！嗱，主要咧，我嚟揾你咧，就係因為發覺年紀大，機器壞，就嗰啲關節咧就可能咧就係年紀老化，所以退化，咁所以咧就揾你嚟幫下手，咁就等我嗰個衰老嘅程序咧減慢啲去，就係咁樣嘅。請問你今年幾多歲咧？我今年80啦，5啊，85啊，係咪？哦，85啦。再嚟生日咧就係9月份就86。咦，咁啱啱我哋處理咗一個療程啦，你而家個感覺覺得點樣㗎？我覺得好好咯。講多少少？就主要咧就係我覺得你幫到我啦，真係。即係我自己即係好彷徨嘅時間咧，就揾到你，就俾咗好大嘅安慰俾我。我自己覺得好有收穫啊，可以講啊。據我所知，你平時都有運動嘅喎，喺運動上嘅感覺係點樣啊？而家喺運動上不嬲，我即係我不嬲都係運動緊㗎，即係例如我而家每朝啊，我都係游水嘅。咁就喺運動嗰度，我自己就不嬲都喜歡運動㗎。我就由11歲開始就打籃球，就打到61歲。咁啊跟住游水咧，我就即係又係11歲就開始游水，一路游到而家。嚟緊咧你翻去有啲功課要做下咁樣㗎？就全靠你嗰啲啦，你俾功課我做啦。係。咁我嗰啲唔敢偷懶嘅，做足嘅，只有做多嘅啫，冇偷雞㗎。換言之咧，即係話周生你自己都好勤力做運動啦，再加上又學咗一啲動作，翻去勤力鍛鍊，所以保持到咁精神。教我嗰啲，我將佢串連咗，我自己日日自己做嘅，咁所以你而家就有咁精神、咁健康個身體咯，係咪？咁啊都好成功嘅例子，咁啊分享俾大家嚇，希望多啲人咧鼓勵下嚇，係嘛？影響多啲正面嘅能量啦。係咯。好多謝你分享，多謝你今日分享。周生每次嚟嘅時候，我哋都會透過一啲正確嘅健康飲食資訊，會同佢做一啲分享建議，而且佢會接受一個被動式伸展，從而增加關節同埋肌肉嘅柔軟度。單係咁都唔夠嘅，其實我仲會俾一啲訓練俾佢，改善返肌肉嘅力量或者靈活度。呢啲訓練有啲我哋可以需要喺中心裏邊進行，有啲咧我就會以功課形式咧，希望佢喺屋企自己進行嘅。所以每一次周生過完嚟之後，翻去配合我哋嘅運動，先至有佢而家咁健康嘅身體、咁健康嘅活力嘅。希望大家透過佢嘅分享，知道年紀其實唔係一個大嘅問題，就算年紀大少少，一樣可以保持健康有活力。最緊要就係有適當嘅行動。如果你哋想都知道更多我哋嘅資訊，可以聯絡我哋或者關注我哋，撳一下我哋嘅 Facebook、Instagram 嘅 like 連結。多謝。